咁點知我哋喺熄咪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大家欲罷不能，仲係好有興致咁講埋佢。我哋特別情商嗱，呢啲就係霸權啦啊！我哋阿副台長喺度話情商俾有多共識嘅，有共識嘅呢個喺度，我哋出個 double pay 啊！咁好啦，我哋頭先咁阿伯就解釋咗嗰個地產霸權我個睇法啦。咁留翻，亦都要將翻個咪搞翻俾阿 Victor 睇佢點樣講法。回一回應啦。而家個問題係在於咧，嗰幾個叫做大財團咧，佢哋嗰隻手啊，呢啲啊真係叫無形之手啦，係無處不在嘅。基本上我想做任何嘅生意咧，都擺脫唔到佢哋對我嘅利益。係啦，IT 或者即係網上嘅銷售啦，即係都擺脫唔到佢哋嗰種利益上嘅一個叫做掠奪嘅，係咩意思咧？正如啱啱我講啦，就算我係添好運，我做各行各業，我就算我做得幾好幾大都好，咁點啫？最後咪又要交租，我始終都係擺脫唔到，我都係離開唔到嗰個大集團、大財團、地產商對我嗰種利益嘅掠奪㗎。不如咁啊，我哋不如去計下數啊！有乜嘢行業係所有人都要俾錢佢賺，無論地產商同霸權都要俾錢佢賺嘅？得兩個，一個就係政府，因為你要交稅；第二個就係銀行。仲有個殯儀啊，唔係咁呢個我哋以公司啊冇殯儀呢樣嘢啊，唔係佢間公司執咗笠，唔使去拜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意思就係話，其實如果真係要將個問題再往上推嘅話，其實霸權就係金融霸權嘅，係當然啦，我哋都鬧緊嘅金融霸權，或者美國添而家係咪？而家就甚至乎係啱啱咪美國嗰啲拱過嚟咯。咁其實我哋如果係要向上無限推嘅話，咁係咪淨係將個重點只係擺於，因為今時今日大家買樓買得好貴，所以我就我去到中間呢個層面，我淨係鬧地產霸權，我舒服。要鬧你鬧銀行，真㗎，你點解唔諗下鬧銀行？有人話我幫地產商打一世工，你有冇聽過呢句説話？最近阿楊聽過。其實你諗清楚，你係幫緊銀行打緊一世工。其實你根本上連鬧人都鬧錯啊！我同意㗎，唔單止地產霸權啊，仲有金融霸權添㗎，仲有貨幣霸權咁樣。其實我哋講啦，我嘅 MPF 大佬呢個世界有我哋成日都話03敗家仔啊，莫生蠢鈍兒。敗家仔邊個唔識做啊？我哋連而家要揾個人幫我哋敗家咧，仲要貼錢俾佢嘅，嗰個就叫 MPF。係，你話仲得幾慘？我同意㗎，係嘛？咁你話啦，其實我哋如果真係只係為咗要鬧，將個問題擺喺邊個人度，唔係嘅。我哋其實係講緊成個 system，成個結構咁啊。係嚇，咁我留翻少時間俾阿文公子。點解會有個地產霸權出現，連啲租金高居不下？其實土地供應唔夠啊嘛。你發覺有樣嘢好互動嘅喎，譬如而家政府舊西座大樓已經係一個好好例子。中環冇地起寫字樓噶啦，冇晒供應商場，大家就話呢嚿嘢咁靚仔，我哋保育咗佢啦，有集體回憶啊咁樣樣。咁你成件嘢冇得發展咯喎，變咗。喂，大佬，呢個一個惡性循環，你又唔俾人發展，你又冇供應，跟住你又話人哋加你租，咁你點啊？需求越嚟越多人出嚟做生意啊，越嚟越多市場嘅需求啊。咁個市場自然就會起價，呢個係一個好 ABC 嘅經濟學嚟嘅。同埋其實我成日都話咯，市場喺呢樣嘢上面，即係阿 Victor 都會成日都 challenge 嘅。咁究竟你市場喺呢一件事上面可以擔當咩角色呢？我哋留意下銅鑼灣、灣仔，明顯地唔夠地㗎，你唔夠鋪頭位㗎，大商場啊，嗰啲大霸權啊，學你話齋嚇，喺晒地下啊，話嗰啲珠寶商啊。你留意下，啲2樓、3樓而家係全部做晒鋪頭嘅，全部做晒樓上鋪嘅。呢個係個市場個力量，你會將如果你係有個需求嘅話，你就自然會揾到一個解決嘅辦法。但係而家我哋好多時候就覺得，我非要喺地下做生意不可，我非要同嗰啲地產霸權不可，所以每一個議員都話：哇，大佬而家租個鋪頭要100幾萬一個鋪嘅，我小市民點生活啊？佢哋只不過係仲係唔肯放棄原本嗰種模式啊。係嘛？咁我哋慢慢去睇下，而家呢個社會隨住個市場係開始分野緊。嗱，最簡單啦，我又講啲社會問題。水貨客，哇喺上水引起好多問題。你慢慢見到，隨住個市場，佢哋會拱晒個大埔啊、屯門噶啦。個問題你係冇解決過噶，只不過係你將個矛頭去改變啊嘛。係咪先？咁所以我成日都話，我哋個節目本身，我話我唔係幫緊地產霸權講嘢，而係我哋真正係希望大家諗清楚啊！我而家個問題，我要鬧邊個人，或者係咪因為我自己跟唔上而家個市場發展，我可能落伍咗，
我要提出嘅係呢樣嘢。同埋仲有一樣嘢，我覺得我哋要指出嘅咧，就係好多時咧經濟問題應該用經濟方法嚟解決。冇錯。但係而家好多時變咗政治方法，呢個係咪一個好好嘅方向咧？其實我覺得我哋可以俾另外一個思維嘅角度俾大家考慮啦。所以我覺得呢個節目係有個意思喺度嘅，因為你可以帶出一啲唔同嘅角度、唔同嘅觀點啊嘛。無論係認同又好、批判又好，其實都係有佢嘅社會意義喺度嘅。嗱，所以咧，好似呢一節嘅時間咧，雖然去到尾聲，但仲有啲，所以我講埋。啱啱我記得維園唔係一直可以再回應嘅，咪再延長咯。如果我哋仲意猶未盡咁樣，特權啊，高個人係咁啊，唔緊要，唔會損害到人噶嘛呢啲特權。嗱，呢一個先係關鍵，特權唔會損害到人嘅。就算我哋延長嘅節目，剛才文公子或者維園阿伯都提到啦，就話呢個節目呢係幫一啲社會上成日俾人鬧，但係佢哋冇得回應嘅人呢去發聲嘅。咁到底邊一啲人係成日俾人鬧，但係又冇乜空間俾佢哋回應呢？以你哋嗰個節目嘅角度嚟講呢，就一啲地產，就一啲大財團啦，係咪？唔係咁嘅意思，唔係絕對唔係。OK，只不過譬如話喺勞資頭先嗰個問題嘅，勞方嘅大把有人講啦，站在資方講嘢嘅咧唔係好多。資方係嘛？我哋只不過係，但你哋唔單止代表資方添，係代表大資本家喎，好似係。嗱，呢個係你扣落嚟㗎，冇知嚟㗎啫。你澄清啦，你澄清。因為我哋只不過係話鬧地產霸權呢句 statement 本身係犯咗邏輯性嘅錯誤，但係唔代表我認為地產霸權係啱嘅。你要明白，因為如果要再講就係個邏輯學嘅問題嚟㗎啦，係嘛？咁當然好清楚啊！你講得，我哋不嬲都係話，只不過我哋認為社會上有一啲嘅謬誤，我想去更正佢。只不過即係等於你要鬧地產霸權，倒不如你鬧金融霸權，講得簡單好多，係嘛？咁呢個可能從來都冇人去提或者冇人去理嘅嘢嚟㗎嘛。喂，你可以開個節目專嚟鬧金融霸權喎，可能鬧下，即係金融霸權呢個咁嘅 concept 又俾鬧起咗咧又。因為我係受金融霸權嘅影響嘅，如果金融霸權唔借錢俾我冇生意做。係啊，你嗱地產霸權我唔驚佢，因為樓我買咗啦，你夠膽咪收我層樓一笨係咪先？不過而家其實咧息口低嘅，金融霸權其實即係而家借錢，你信貸嘅利息其實相對於以前係更低。我記得我哋80年代買樓啲朋友咧係俾緊10幾20厘息嘅。我第一層樓買係11厘半嘅嚇。講緊咧你供10年都已經一個 double 咁滯嘅啦，俾出去嘅年本大息。即係個樓價嘅 double，嗰陣時嘅嗰個金融霸權非常之犀利，但係嗰陣時香港嘅經濟都非常之犀利。其實呢，經濟同金融應該係掛鈎嘅，絕對係啦。因為我呢度即係再一次要澄清啦，無論係管理層又好啦，無論係即係聽眾又好啦，我哋絕對唔係話我哋係為咗一啲嘅大財權大商家去開聲嘅，而係只不過係話我哋希望站在一個比較公平啲嘅立場。你左邊聽完，你聽完右邊，然後你自己各自去做分析，因為你無論你其實好簡單嘅，我哋大家會聽一啲好舒服嘅説話。就係啱聽，即係所講嘅啱聽嘅説話，其實就同你個階層有關嘅。你如果係老實講句，李卓人一定有市場噶，你田北俊都有佢個市場嘅喎，冇人話俾你聽邊個叫啱同唔啱噶，係嘛？只不過市場都需要兩種嘅聲音，咁解嘅啫。嚇，你話我要代表我寧願代表中小企嘅經營者，因為其實佢已經等於香港最大部分嘅僱主成分，係啦，冇錯。而冇咗呢班人，香港其實好多人會失業。第一，第二呢，香港嘅社會進步呢，不嬲都係靠企業投資去推動，而唔係社會企業嘅投資去推動嘅。即係你覺得你個節目係為緊中小企發聲嘅，可唔可以咁講呢？可以咁講，或者甚至乎，如果以夾硬我知啦，我哋個社會好分化嘅，就好中意成日都講階級嘅嚇。我哋已經自己做中產，咁佢就公屋嘅中產或者譬如話佢會覺得我唔企喺勞方，我就可能已經係魔鬼。咁我只可以話俾你聽，我盡量係抽離呢一個角色，就話喂，我盡量喺除咗勞方之外，我睇下喂，你打工嘅慘，其實老闆慘唔慘呢？咁老闆唔代表一定係大商家，因為你要好多人都好得意嘅，只要你一企喺商家講嘢，你就係大商家，然後扣埋一句無良就搞掂噶啦，搞掂你噶啦，係嘛？喂，喺呢兩句
大山壓落嚟之下，其實我哋仲有係啊，空間所以中小企好慘噶，大佬勞即係大商家肯定唔會企喺你嗰邊噶啦，跟住勞工又唔會企喺你嗰邊啦，係啦夾喺中間咁樣冇助。成個營商環境受害最深嘅就係中小。咁其實我哋呢度趁呢個時間咧，其實都呼籲嘅。咁無論你話即係我哋嘅聽眾啦嚇，可能對我哋嘅言辭係支持又好，你話反對又好，甚至乎你話喂，其實我都好想研究下網台係咩一回事啊，我都想過嚟講下嘢、傾下偈，甚至乎認識下件老餅係咩款嘅。其實我係絕對歡迎啊！你哋電郵又好，寄信嚟又好，俾我哋阿副台長上嚟添係上嚟，大家傾下偈，困下。有陣時候困下，有個火花嘛，係嘛？同埋有陣時你好多個概念嘅撞出嚟呢，即係我哋做廣告嘅人就好中意用 brainstorm 呢個字眼嘅嚇。咁我哋就唔係啲商台嗰啲咩慧玲嗰啲咁，淨得佢講冇你講嘅。我哋係絕對地嚇係好客觀。係嘛？即係最緊一樣嘢，你上嚟呢個節目，你要同我講嘢，你就先唔好揾住一個主觀嘅情感啊！我係憤世嫉俗啊！我係覺得佢哋好慘，我擺明要幫佢哋。而家我哋講理由、理性，係嘛？你講感性嘅嘢，大把地方俾你去講。嗱，我通常同啲同事講呢，你嚟揾我嘅時候呢，你要帶個問題俾我冇問題，唔該你都帶2-3個 solution 嚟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討論，即係你可以話俾我聽哦。呢個問題存在㗎啦，我哋發現有 A、B、C 3個 solution，咁我哋覺得 A 好啲嘅，點解呢？咁樣樣，咁大家係一個理性討論嘅場合呢，我覺得係會越嚟越進步嘅。唔係，其實我哋都唔使太大嘅火花，因為老實呢啲節目呢，CY 唔會聽㗎，CY 唔會聽㗎啦，所以 CY 聽係大鑊嘅真係。所以基本上呢就。我哋都改變唔到呢個社會改變唔到呢個政府，純粹我哋只不過係話喺我哋嘅層面之下，點樣諗法令到我哋每一個人都生活得舒服啲、開心啲，同埋理性啲啦，好多嘢可以。係啦，好，希望往後會有越嚟越多人上嚟踩場啦。係好多謝晒各位聽眾嚇，拜拜。